榮獲提名最佳女主角悲劇正劇包括馮慧恆、伊道、香港話劇團。我記起你我就忘記緊你，你係我腦入面嘅病毒。我唔喺當下，因為我鎖咗我喺我哋嘅過去，我哋完美嘅過去。我呢一刻做完啲嘢，下一刻就消失，我根本就唔喺度。廖淑芬、良民備忘錄劇場工作室。邊識得照顧小朋友啫？我邊識得照顧一個瞓着覺嘅小朋友啫？我咩都唔識啊，連電話都唔識聽啊！份人工都炒咗你。係啊。點解？通常我遲到，如果當時我冇飛到 Michael Dillon 都話。蘇玉華、完美正宮、蕭孫覺得全。相信你可以展現到俾我睇，法律係能夠帶嚟公義。但係而家我喺呢一度，而家嘅呢個角度，你睇上嚟好唔同。好啦，豬仔，將時間交俾你啦。好，你公佈得獎名單，唔係得獎嗰位係邊位？好。喂，公佈之前，可唔可以補翻一句嘢先㗎？可以啊！喂，恭喜阿伯啊，拎到呢個最佳音樂劇啊！恭喜！好啦，翻嚟呢度啦，翻返現場，你係冇錯。你講啊！好，亦嚴肅啲嘅嚇。第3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女主角，使唔使括弧啊？悲正劇。悲劇正劇得獎嘅係，喂，我哋咪睇緊啦，一齊睇。喂呀！喂，得獎者係邊個？蘇玉華，完美正宮，蕭孫 Production。係啦，嗱呢個時候係啦，呢位參賽者你去攞，你同頭先咧係嗱，我仲有嘢講嘅，嗱你就唔好走住啊，唔係住，係喎，唔係你要發表感言，唔使講啦，講嘢，喂豬仔落翻去先啊，恭喜你攞獎，你落翻去先。請發表你嘅感言。多謝劇協，多謝所有投票俾我嘅評審，多謝你哋，多謝每一位喜歡完美正宮嘅觀眾，多謝。多謝 Susan Miller， 好似佢係我 friend 咁，其實我唔識佢，但係佢寫咗一個超勁嘅劇本。我睇嘅時候，我血液沸騰，我覺得我唔能夠唔做呢個戲。我覺得我好想講戲裡面嘅每一句對白，因為我覺得每一句都係可以令到我自己好振奮，同埋可以令到我好深刻嘅反思。我都希望可以藉住呢一個演出可以俾到觀眾都有同等嘅震撼同埋反思，希望你哋每一個都得到呢一樣嘢。我要多謝其實咧我係覺得做戲真係唔係為咗攞獎嘅，但係我當握住呢個獎嘅時候，我覺得佢意義非凡，因為點解我可以企到喺呢度係因為一個團隊嘅共同嘅努力嚟嘅。我要好大聲咁將我個團隊講一次佢哋嘅名出嚟 ：Bobo、Billy、Carrie、Jonathan。死啦！我要有個名㗎，我唔可以漏，所以我要攞我張貓紙出嚟。Bobo Billy 講咗啦 ，Jonathan 發哥、龍哥，希望你哋俾掌聲佢哋。Carrie、Eddie。
文係我 GSM， 其實係我好多時候我都會甩漏㗎，但係其實佢係不斷咁樣補足我嘅。多謝佢一路同我演出嘅時候同我一齊跳舞。妹仔阿靚 Vivian 係我監製，我知道今日嚟咗，多謝你 take care 得我好好。Vicky 我嘅法律顧問，多謝佢，因為我有啲咩問題我都會打俾佢，而佢亦都可以好清晰咁話到俾我聽。我係完全唔識法律嘅人嚟嘅，我甚至唔知道一個大律師係咩嘅一回事。但係佢令到我認識呢個劇本，令我可以做到呢個劇本出嚟。我非常非常多謝佢。第二，我嘅 dresser， 我多謝佢每一日當我 quick change 緊嘅時候，臨出場嘅時候，佢會喺我膊頭嗰度好溫柔咁樣搭住我，捏一捏我個膊頭。我永遠都唔會忘記呢一種咁溫柔嘅對待，呢個係我衷心要喺度多謝你嘅代兒，多謝，你俾咗好多力量我，多謝你。仲有 Ray 同埋Judy， 死我唔記得多謝導演，多謝潘燦良佢係我嘅導演，佢都係我老公，你知㗎嗬。當我知道佢會做呢個戲嘅導演嘅時候咧，我心裏面話呢鋪真係以婚姻作賭注。的確喺排練嘅過程裏面咧，我哋係刀光劍影嘅，的確係好多互片嘅時刻，甚至好多黑面嘅時候。但係我好想講就係，原來我發現我哋係可以有更大嘅包容，同埋有更大嘅愛護。喺戲劇嘅之名之下，我哋可以咁樣去合作嘅。我好多謝你，因為如果冇你嘅話，我係不可能完成呢個任務。多謝你。多謝我嘅老師們，多謝我嘅前輩們，陸叔，多謝你，多謝劇協同仁，所有嘅工作人員。如果冇你哋嘅話，我哋今晚呢個頒獎典禮係咁係搞唔成嘅。所以好多謝你哋，呢個頒獎禮係一定要再搞落去嘅。同埋嗰啲嗌到甩肺啊，咩嗰啲聲底嗌到咩話？阿祖頭先你講咩話？嗰啲你哋就係我哋嘅將來啦！最後我要我要多謝我自己，因為即係我50幾歲人㗎啦，其實，但係我竟然可以有咁嘅膽識或者咁樣嘅勇氣去接受呢個挑戰，因為呢個戲真係好鬼難，好鬼辛苦，我爭啲係支持唔住嘅。不過我因為你做得好好，多謝，多謝，亦都係Yeah，the show must go on， 我哋一齊努力好嘛？我哋一齊令到香港戲劇繼續發展落去好嘛？我哋好唔好將戲劇呢個土壤一路咁樣灌溉，令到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嘅下一代、再下一代，佢都可以喺戲劇路上裏面行一條好出色嘅路出嚟，好嘛？我哋一齊加油，一齊努力，多謝。